Hello， 大家好，今次想為大家帶嚟嘅呢就係 Netflix 真人 show《Bling Empire》入邊呢最多人討論嘅5個事件啦。相信大家呢，如果係有睇過《Bling Empire》都會有好多場景呢係覺得喂係咪咁啊，係咪真啊？咁所以第一樣呢，我哋要講到好多人討論嘅呢，就係一啲佢好受質疑，大家都覺得係假假地嘅劇情嘅部分啦。咁話說有一 part 啦，就係佢哋請咗個黑人呢過嚟幫佢哋做淨化之類嘅嘢啦。咁佢就坐咗喺阿 Kelly 面前。咁喺呢一度呢，就暫停講下 Kelly 到底係邊一個啦。咁佢嘅背景唔重要，因為其實都係有錢人啊嘛，係咪？咁所以講你冇意思，大家都咁有錢係咪先？咁而當時點解佢要揾一個靈療師去治癒佢自己呢？就係因為佢同佢嘅男朋友 Andrew 咁就係咁嘈交。咁佢嘅男朋友 Andrew 咧喺個劇入邊嗰個角色嘅形象咧就係一個黐線男朋友嚟嘅。可能你出咗去 shopping， 出於好意諗住俾佢瞓多陣，唔叫佢起身咧，佢係會爆鬧你嗰一隻嚟嘅。咁佢哋兩個關係中間嘅呢一個問題咧，其實喺第一集嘅時候咧已經係超級之明顯，因為第一集咧 Andrew 已經係瘋狂爆氣，係咁喺度鬧 Kelly 啦。咁所以去到呢一集佢哋揾靈療師嘅時候咧 Kelly 已經同阿 Andrew 咧係分咗手噶啦。咁但係當然啦，呢一套劇邊有咁簡單啦？咁佢哋中間咧亦都係好藕斷絲連啊，好多愛恨情仇啊，咁就搞到 Kelly 咧好心煩。然後誇張嗰 part 嚟啦，我真係睇到滿頭問號。咁啊事先聲明啦，我個人咧其實就唔係特別迷信嘅。咁話說當時個靈療師咧就裝模作樣咁行過嚟啦，然後就 check your signatures。然之後叫佢精靈 download 阿 Kelly 嗰塊佬落去我個 system 嗰度。嗱，大家呢一 part 我真係唔係老作。Spirits download their files into my operating system。咁然後就好頭頭是道咁樣分析翻阿 Kelly 到底有啲咩問題啊，咁亦都好精準咁樣講翻我哋由節目一開始啦，已經見到佢同 Andrew 嘅問題。講完一大輪有啲咩問題啦，咁嗰個黑人咧就叫阿 Kelly 望住嗰個火，因為佢話咧火喺個薩滿教入邊咧係有淨化嘅作用。咁阿 Kelly 咧就聽佢講啊，望住團火啦，然後條友咧就突然間大嗌，叫個精靈釋放佢嘅負能量，快啲將啲負能量趕走。然後就開始噏啲我完全聽唔明唔知乜嘢文啦，係啦，可能係佢嗰啲經文嗰類咁嘅嘢啦。咁然後阿 Kelly 咧就開始喊。雖然我個人咧就覺得非常之假，但係我都明白信仰嘅嘢咧有時唔能夠用一個咁旁人理性嘅角度去看待嘅。所以呢一件事咧我都當講完就算啦。接下來我真係覺得喂唔乸係啩，就係阿 Kevin 俾人催眠嘅事件啦。先嚟講下 Kevin 呢一個人先啦。咁佢喺呢一套劇入邊嘅角色咧就係帶領住我哋進入呢一個有錢人世界嘅人。因為佢喺呢一班有錢人入邊咧其實就算係一個窮人嚟嘅。喺呢一個 show 入邊咧佢都有一個主線劇情嘅，就係佢要揾翻生佢嘅父母啦。因為佢同另外一個劇中嘅人物咧都係俾人領養嘅。呢一件事咧其實一直都埋藏咗喺佢哋心入邊好多年啦，係佢哋心入邊嘅一條刺。咁所以佢哋都揾咗呢一個私家偵探啦，嘗試去揾翻生佢哋嗰條友嘅資料。咁但係好可惜地啦 Kevin 喺第6集嘅時候啦就睇翻個結果咧，發現佢嗰個領養檔案入邊咧係揾唔到任何佢生父母嘅資料嘅。咁喺呢一個情況底下咧 Kevin 就決定要去做催眠啦，嘗試揾翻佢俾人送養前嘅記憶。咁喺呢一個部分咧我係絕對明佢點解要咁樣做嘅，但係真正令到我覺得好假嗰樣嘢係佢催眠嘅過程咯。嗱，以我嘅理解啦，如果你係要做一個深度嘅催眠，甚至係要刮翻嗰啲 N 年前嘅回憶出嚟啦，首先你係要同個醫師咧建立咗一個好良好嘅信賴關係。第二，你就係要喺一個非常之安心嘅情況底下咧，先可以進行一個深度嘅催眠嘅。而喺呢個節目入邊啦 Kevin 就回憶翻佢當時啦喺個飛機上面仲未俾人送養嘅一啲回憶啦。而嗰個醫師咧亦都問佢有冇咩嘢咧係想同翻細個嘅自己講。然後 Kevin 就開始嚟料啦，咁啊邊講邊喊。到後期咧佢亦都係催眠佢個意志翻去出世嘅前幾日，然後去 connect 翻佢阿媽個氣場，睇下 feel 到啲乜嘢嘢嘅。我唔係話覺得呢件事係完全100% 冇可能嘅，但係大家想象一下，你要拍一個真人 show， 閒閒地個 cam 背後at least 要有一個 cam man 啦，然後要有一個人收音啦。嗱，我少少得計埋個導演同埋助手，我都唔計咩燈光組啦。你講緊在場都有4個唔拉家嘅人喺度啦，你唔好講話催眠啦，你瞓得冧啲都難啦，係咪啊？喂，但係佢個 show 入邊直情係催眠翻去出世前嗰幾日，然之後仲要 connect 埋佢老母嘅氣場，我真係好難說服到啊！而第二樣嘢都係非常之多人討論㗎啦，就係 Christine 同佢老公嘅問題啦。首先講下 Christine 係啲乜人先啦，咁佢就係一個台妹嚟嘅，20年前佢個樣第一眼睇落係勁似嗰啲迪士尼反派角色咁嘅樣咯。而事實上佢喺呢一套劇入面咧，我都覺得佢係
比較啦，似係一個反派角色嘅人嚟嘅，因為佢唔知點解係咁要搞人哋咯。咁而係 Christine 嘅老公咧，戲份就唔係好多嘅，咁佢就係一個好出名嘅整形嘅外科醫生。咁而喺呢一季開始嘅時候啦 ，Christine 亦都係好沾沾自喜咁樣介紹佢老公係宋朝24代傳人啦。咁但係其實而家都冇帝制，所以大家當聽完廢話就算好唔好啊？嗱，但係話雖如此啦，佢老公啲屋企人咧真係當正自己係皇帝咁樣。翻返第4集嘅時候啦，佢老公就提到話想要多個小朋友，咁呢一樣嘢咧就令到阿 Christine 好大反應啦。因為其實佢老公嗰邊咧一直都係一個非常之傳統嘅家庭嚟嘅，而最慘嗰樣嘢就係佢兩個結咗婚10年都生唔出細路仔。呢一樣嘢係令到 Christine 喺屋企一啲地位都冇。講緊嗰個冇地位嘅程度啦，唔係話你語氣態度差少少咁簡單，而係冇得同佢哋一家人公公婆婆同台食飯啦。大時大節食完飯之後咧要去洗碗。嗱，我明白呢一個位咧可能對大家嚟講係比較難理解啦，因為我哋呢啲窮人平時食完飯都要洗碗啦，係咪先？但係大家要知道，佢哋呢一家人咧有錢嗰個程度唔係單係話買到樓咁簡單。佢哋喺第一集入邊咧就已經開咗個新年 party， 嗰個新年 party 咧，佢唔係話包起一間餐廳，佢係包起咗一條街去開 party， 冇錯係包起咗一條街。你諗下佢哋屋企已經係有錢到可以包起成條街，淨係為咗貨分開個 party。呢啲洗碗嘅嘢點都唔使落手落腳做啦，係咪啊？但係佢老公嘅屋企人啦，正正就係因為佢哋兩個生唔到 BB 咧，咁所以就用呢一樣嘢去羞辱佢。呢一 part 咧亦都係我對 Christine 改觀嘅一個好大嘅轉捩點嚟嘅，就係 Christine 忍辱負重10年啦，承受住佢屋企人嘅怪責，但係個問題咧原來一直都唔喺佢身上，而係佢老公身體有事，所以生唔到 BB。但係佢老公個屋企人咧就一直都覺得係阿 Christine 個基因啊血統有問題。Christine 為咗唔好令到佢老公難做，就選擇將呢一件事吞落肚。雖然到最後佢哋都係生咗個仔啦，但係呢10年嚟佢忍受嘅嘢咧，亦都係留低咗一個好大嘅心理陰影。呢一 part 其實亦都睇到我頗心痛嘅。如果你俾咗我遇到一個咁嘅家庭啦，個男人仲要唔幫我去分擔呢一份責任嘅話咧，我真係離婚都遲。或者可能呢一個就係有錢人嘅煩惱啦，因為我哋一般嘅家庭其實唔會將呢一個生育問題睇得咁嚴重啊嘛，因為我哋冇乜嘢可以俾到下一代啊嘛，反而係有錢嘅家庭佢哋係有一個好龐大嘅事業啦，係等住有人去繼承嘅。喺呢一個部分入邊咧，我會覺得 Christine 係偉大嘅，因為佢唔單止要承受住一啲本身都唔係佢嘅錯嘅責任啦，要俾佢屋企人咁樣對待啦，佢仲要承受住自己係俾啲上流圈子嘅人講閒話啦，咁呢樣嘢係幾難頂嘅。嗱，讚完啦，我哋都有個位咧係好想吐槽嘅，你都忍咗10年啦，點解你要喺個節目度爆你老公其實生唔到仔出嚟咧？呢一個位其實我係覺得有少少假噶，但係又見到 Christine 一提到件事啊，即刻流晒眼淚，七情上面咁樣樣咧，咁我又勾起翻我啲同理心喎。咁但係你都忍咗10年，俾人羞辱你都唔講啦，你偏偏就係上到個節目你先講。重點係佢老公喺個訪問嗰度咧，都係有坦誠自己有呢一個問題嘅咯。喂，如果唔係咁難以啟齒，你一早同翻你屋企人講啦。話晒而家個節目出街都幾10萬人睇到啊，其實都唔算啲咩秘密喎。咁你前嗰10年又何苦咧？好啦，嚟到第3件事啦，就係我哋啱先第2件事件嘅女主角 Christine 同阿 Anna 第一次嘈交啦。咁我都大膽啲講，我覺得好多觀眾啦睇呢一個節目咧，都係因為佢哋兩個嘈交咯，因為佢哋真係由第1集係嘈到去最尾嗰一集噶咯。先嚟講下 Anna 先啦，雖然佢個樣咧的確唔係非常之討喜啦，個頭仲要亂到成個雀巢咁樣樣，咁但係喺呢一個節目入邊咧，我覺得佢係一個非常之慘嘅角色嚟嘅。首先阿 Anna 個背景啦，我覺得喺呢一紮人入邊咧係最有權有勢嘅，因為佢屋企咧唔單止係話有錢啦，仲要佢屋企係賣軍火，係軍火商嚟嘅嗱，可能都係因為咁，所以導致佢個性格咧都係比較強勢少少嘅。事緣就係呢兩個女人咧，其實喺之前嘅 party 見到面啦，已經面咗咗啦，係冇原因咁樣面咗咗，純粹係兩個都好似唔係好退讓咁咯。而今次係因咩事開火咧？就係 Christine 咧突然間發神經帶咗一條係人都知 Anna 有嘅鏈出嚟啦，仲要行過去面前問：喂，你嗰條鏈係咪好熟面口啊？喂，正常大家唔啱眼咪去人哋屋企食餐飯咪算咯，你仲要帶住條頸鏈喺人哋面前廿問廿冇。講真啦，呢度出面個個人都勁有錢，你想佢俾咩反應啫？仲要你諗下 Anna 本身屋企都有權有勢啦，咁所以咧當下 Anna 咧都係燥咗嘅，心諗呢條友係咪過嚟搞串個 party？ 但係就因為呢一件事咧，咁佢喺晚宴嘅時候咧就調咗阿 Christine 嘅位啦，咁亦都安排到佢坐得勁偏喎。喺有錢人嘅晚宴入邊啦，你坐得越中間越近主人咧，就反映到你個人嘅地位啦，或者係主人同你嘅關係。所以 Anna 呢一下遣返邊疆咧，其實真係話俾全世界知佢哋唔啱牙咯。咁就係呢一件事啦。第1集開始咧，佢哋就開戰啦。其實喺呢一套劇入邊出得鏡嗰啲咧，全部都係真有錢人。我唔知係咪 Christine
天同 Anna 兩個屋企做嘅生意冇衝突，所以佢覺得可以放心得罪啦。但係成季睇完，其實我覺得 Anna 真係好多位都勁無辜中槍咯。就好似呢一度啦，其實 Anna 係乜都冇做噶，但係 Christine 唔知點解黐咗線，係咁暗示自己屋企幾有錢。喂，大佬，人哋屋企賣軍火噶，你會覺得佢冇錢咩？成件事就好似我哋買咗杯 Starbucks 以為自己係中產家庭。其中一個好大原因，我睇呢一套劇嘅時候唔會太過羨慕妒忌恨咯。我諗就係因為好多呢一啲癲婆咯。嚟到第4件事啦，就係 Sherry 求婚嘅事件啦。咁啊 Sherry 就係一個非常支持日本妹嘅千金。事緣就係 Sherry 同佢個男朋友一齊咗好多年噶啦，耐到仔都生埋2個，但係個男朋友咧就一直都未同佢求婚，唔係話未 ready 好啦，就係話今年結婚唔老禮啦，八字話下年先會夾啲啊。講真咪真係未玩夠咯，仔都生埋，有咩理由唔結啫？佢哋2個又唔係分居喎，仲要係一齊住啦，冇諗過要分手噶喎。講緊佢哋個女咧，其實都有2、3歲啦，而阿 Sherry 咧本身都步入中年，咁想結婚都好合理啊。但係佢個男朋友又遲遲都唔開口喎，所以佢就諗咗一個辦法啦，即係由佢嚟去做求婚嗰一個啦。雖然最尾係成功嘅，但係其實我就睇到唔多開心啦。個劇組其實好明顯啦，係已經製造一個好正能量嘅氛圍出嚟。咁但係我會覺得個男仔唔單止唔求婚，佢仲要係個女仔同佢求婚嗰下咧，佢係勁明顯超猶豫咯。喂，你仔都生埋，好心就負翻個責任咯，好唔好啊？我明白喺呢一個追求平權同埋政治正確嘅社會底下講呢啲可能俾人批鬥嘅，但係我覺得 Sherry 真係好慘，仔又生埋啦，自己都步入中年啦。始終女人嘅中年同男人嘅中年其實差好遠噶嘛。男人中年特別係佢呢一啲有錢人出到去大把世界啦，係咪先？相反個女生完仔多多少少都會走樣，仲要呢一啲咁多是非嘅上流圈子入邊，其實佢受嘅壓力係好大嘅咯。當然我作為一個觀眾都冇資格對住人指指點點咁多啦。感覺上 Sherry 係一個好堅強啦、內心好細膩嘅女仔嚟嘅。拍呢一季嘅時候啦，佢唔單止又要煩結婚啦、BB 出世啦，再加上就係佢媽咪過咗身。咁但係喺呢個節目入邊咧，我都見到佢真係好努力咁樣捱過去，咁所以都喺度希望 Sherry 之後可以快啲走出呢一個唔開心嘅情緒啦。好啦，而嚟到第5件事啦，又係 Anna 俾人搞啦。咁今次咧就係 Anna 屋企搞咗個 spa day 啦，然後佢就邀請咗一班 friend 上嚟啊。其中一個就係叫阿 Kim 嘅靚女啦，佢之前咧已經上過 Anna 屋企噶啦。阿 Kim 同埋 Anna 咧都係一個比較爽直嘅人啦，咁所以 Anna 一開始對阿 Kim 嘅評價非常之高嘅。而當時佢哋第一次傾偈嘅時候咧，亦都有講到 Anna 嘅屋企啦，因為佢屋企外邊咧個花園就好靚啦，成個叢林咁樣樣。呢一個位真係貧窮限制我想象啊！屋企好大都算咯，屋企出邊係一個森林係咩玩法咧？我真係唔係好明。但係個重點嚟啦，就係 Anna 話佢之前咧係有養動物啦，最誇張就係佢之前養嘅魚啦，突然間1晚之內死晒。聽到呢一件事嘅 Kim 啦，當下就覺得佢屋企係撞鬼啦。然後翻嚟 spa day， 阿 Kim 就帶咗一本聖經啦，諗住淨化 Anna 嘅屋企。當佢一講完呢一個諗法出嚟咧，其實大家都係諗住笑下算嘅啫。而家 Anna 咧當下都冇表明話好反感嘅，所以阿 Kim 咧亦都係隨即帶咗一個唔太重要嘅男人啦入屋驅邪。入到 Anna 間屋入邊咧，佢哋就係咁依睇咗幾下啦，咁啊話要調查間屋，跟住佢哋就開始攞阿 Anna 個頭嚟笑啦，話 Anna 個頭話成個雀巢咁樣樣啦，咁。我都 agree 嘅，然後佢哋就好順理成章咁樣啦，話要去佢個私人浴室睇下佢用啲咩洗頭水喎。喂，你哋一開始唔係話要驅鬼嘅咩？入到去浴室之後咧，佢哋再一次俾其他嘢分散咗佢哋個注意力啦。但係佢哋發現咗一個飛機杯，咁我都要承認啦，佢個飛機杯個 size 咧係真係有啲誇張嘅，成個水樽咁樣樣。喂，但係人哋屋企有玩具又關你咩事啊？話晒都拍緊節目啊，你唔驚佢一嬲起上嚟真係攞個軍火炸你咩？而最令我對阿 Kim 反感嗰個位咧，都唔係佢亂咁行入人哋間房啊，而係佢發現完個飛機杯之後咧，第一時間唔係扮睇唔到喎，係掉出窗喎。What the fuck 啊！姐你真係咪嚟搞串個 party 啊？重點係你同人真係唔熟㗎喎。然後有個有錢仔執起個飛機杯之後，嗰下個表情真係好傳神。我諗當時咧，其實唔單止 Anna， 邊有人會諗到按下摩突然間天降一個 XL size 嘅飛機杯落嚟啊！成件事個尷尬程度係衰撚過你撞到個 friend 博嘢咯。而當然啦，做得出呢一啲嘢嘅人，通常都唔覺得自己好有問題嘅。咁阿 Kim 喺受千夫所指嘅時候咧，都嘗試將個責任推落個男仔 friend 嗰度。事先聲明我唔係覺得個男仔冇問題啊，但我真係寧願阿 Kim 唔好出聲或者認低位咪算咯。喺呢一個時候推卸責任係唔會令到人覺得佢係無辜咯，就係會覺得佢好任性咯。而阿 Kim 當日咧唔單止發脾氣走咗啦，之後嘅 party 咧，Anna 因為真係嬲啦，所以就冇去到。阿 Kim 竟然仲攞翻出嚟笑人，令到好多觀眾咧對佢個印象真係差到核爆。雖然阿 Kim 喺呢一季嘅最後啦都同 Anna 道咗歉，但係我對佢嘅印象咧係真係差到極點。但係其實睇完成季再諗翻，Kim 未必係出於想羞辱 Anna 而去做呢一件事
嘅，純粹係佢出世嗰個環境啦，令到佢真係由細到大做嘢都唔使諗後果，導致佢個人喺呢一方面咧就唔太成熟同埋冇咩責任感咯。喺呢一度都想補充翻一件幾有趣嘅事啦，就係阿 Kim 一齊入屋嗰個我話唔係好重要嘅男人咧，喺呢一個節目入邊咧，的確係非常之少鏡頭啦。但係有網友揾翻咧，原來佢 IG 嘅 followers 咧係有成200幾萬嘅，係成個 Bling Empire 入邊咧最多 followers 嘅人嚟嘅。而佢本身咧亦都係一個非常之出名嘅美髮師啦，之前仲做過歌手同埋作曲家。但係如果唔係我事後做 data research 咧，其實真係唔會留意到呢一個人，因為佢個鏡頭咧真係少得可憐啊。咁呢一個1連8集嘅真人 show 入邊啦，主角群咧的確係一班非常之有錢嘅人嚟嘅。雖然 Kevin 一開始咧係以窮人自居帶我哋進入呢一個節目入邊啦，但係其實佢再窮都係有錢過我哋嘅咯。Kevin 除咗平時咧好中意喺啲好惡嘅情況突然間除衫之後咧，其實佢本身亦都有一間公司嘅，所以大家唔需要再 FF 會識到有錢人嘅 friend 啊！突然間，因為佢呢一個節目入邊咧個個都係有錢人嚟嘅。雖然佢呢一套劇入面演出嘅都係真有錢人啦，咁但係其實當中咧都有好多造假嘅位嘅。除咗係有錢女 Jimmy 咧有講過話自己喺呢一個節目入面咧係一個演員之外啦，仲有 Kelly 嗰個黐撚線男朋友 Andrew 咧喺節目嘅第1集咧已經發咗勁大嘅脾氣。Andrew 嗰個脾氣係直情差到咧，你覺得識咗 Ken 之後佢係會家暴人嗰種脾氣嚟嘅咯。咁但係 Andrew 事後啦就話其實一切都係演戲啦，中間咧係有真實嘅情況嘅，但係佢就將呢一啲最差嘅情況咧剪晒出嚟，甚至佢係話覺得劇組係有特登去刺激啦，同埋操控佢同 Kelly 嘅關係嘅。但係搞笑嗰個位就嚟啦，因為 Kelly 咧其實係 Bling Empire 嘅製作人之一嚟嘅，所以我覺得呢一個位咧其實就係 Kelly 自己安排要同 Andrew 嘈交啦，跟住再同阿 Kevin 曖昧啦，去推高個收視率咯。咁所以大家都唔好太過認真。個人覺得呢一個節目嘅內容咧，的確係好豐富㗎，可以話係完全冇悶場，有愛情有親情，仲要有交嗌。基本上我哋平時睇一套戲入邊有嘅元素咧，你都可以喺呢一個節目入邊揾到晒㗎啦。雖然有好多位我都會質疑，喂係唔係真啊？不過正正就係呢一啲亦真亦假得嚟有少少誇張嘅劇情啦，先可以吸引到我哋繼續睇落去啊嘛。今次咧呢一個 Bling Empire 入邊最高討論到嘅5件事咧，就嚟到呢一度啦。好多謝大家嘅收睇，中意呢一條片咧就記得 like 啦、share 啦、subscribe 翻 channel 啦，同埋做 U 會員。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而第二樣嘢都非常之多人討論㗎啦，就係 Christine